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民生部嘅慕明啊。咁樣年呢，好快又要到啦。咁樣其實每一年嘅過年呢，大家其實最注重嘅當然係除咗辦年貨之外呢，就係大家一齊團圓啦，係咪？食啲好料啦。咁樣除咗呢啲嘢之外呢，當然最重要、最遠遠少唔得嘅就係嗰啲香脆啦、美味啦、各式各樣啦，又好意頭嘅年餅啦。咁今日咧，我慕明咧就想帶大家咧去揾一位朋友啦，阿溫。阿溫本身咧佢係搞飲食生意嘅，但係咧去做年餅咧就係高手啦。因為事關咧每一年一到呢個時候咧，佢嘅年餅就出爐噶啦。咁樣咧好多試過去年餅嘅啲老顧客啊、啲朋友啊，都會翻轉頭嚟揾佢噶啦。佢就一定咧又要咧好忙住咧去做佢嗰啲美味各式各樣嘅年餅啦。咁依家我哋就踩上門去揾阿溫咯慕明你嚟咗啦，歡迎歡迎。喎。喂，你搞咩啊？打緊牛油啊，準備整黃奶餅啊。啱啊，係做。我嚟得好啱啦，就係你哋平時所食嘅好香牛油味嘅黃奶餅啊。黃奶酥定係黃奶餅啊？其實係點分㗎？如果係統稱嚟講咧，就係講黃奶餅嘅。跟住咧講好聽啲咧，就叫做鳳梨酥。通常鳳梨酥咧就喺台灣嗰度講法啦，台灣嘅説法啦，就係鳳梨酥啦。咁樣我哋呢度都可以有我哋嘅説法嘅。我哋擁有我哋本地化嘅 recipe 啊嘛，所以咧就我哋叫鳳梨酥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黃奶、安奶安奶咁你介唔介意公開下你嘅成個做法咧，同埋啲秘笈啊？為咗民生部嘅讀者、廣大嘅觀眾，今次咧我阿溫咧第一次公開我嘅烘焙嘅廚房啊，嚟我哋大家一齊嚟。首先咧，我係打緊牛油先咯，打鬆個牛油佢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加入我哋嘅糖粉啦。跟住我哋再次打發佢，用低速嚟打發。其實咧，我哋打呢個牛油個步驟真係都幾重要下嘅，又關乎到佢嘅口感嗰啲酥香味啊，同埋你入口嗰個口感咯，會唔會入口即溶之類嘅。好啦，哇！咁樣我哋食就好簡單喎，其實做一啲都唔簡單嘅喎。係啊，慕明你講得好啱啊！真係你哋可以講哇一啖一啖咁落啊。其實咧背後一粒黃奶餅所謂嘅鳳梨酥咧係有幾大㗎工程。係啊，又血冇啦，唔好咁肉酸啊，又累啊，又寒又累啊。我哋再打多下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就加入蛋黃啦。之後我哋就用 premium 嘅 vanilla 口味。點解我哋要用 premium 嘅咧？當然 premium 就濃縮啲啦，香啲啦。我哋點解要加入個 vanilla 嘅味道咧？因為我哋要提味出嚟嘅香味咧更加出色。繼續攪拌咯喎！我哋攪拌過1分鐘啦。你哋睇下溫係咪好專心、好細心咁攪拌咧？流晒汗啦！其實咧，年餅咧，對於每個家庭嚟講咧，都係一個頗為重要嘅環節嚟嘅一環嘅。
少咗年餅，年味就會減少咯。點解會有年餅呢？其實你可以攞嚟送禮之餘，當大家聚埋一齊，嘻嘻哈哈講家常談論聊天嗰陣時，吹水有年餅，年味更加提升，更加溫馨。無明，你認唔認同啊？唔係，我打算今年嚟揾你吹水，然後就食晒你啲年餅。係啦。OK， 我哋用切刀稍微攪一攪佢，攪拌。係咪好滑咧？啲牛油滑雪雪啊，滑捋捋啊。OK， 跟住咧我就會侵入麵粉同埋奶粉。之後我哋就要輕輕咁樣嚟撈啦，撈到佢均合為止，就唔好大力喎，輕輕咁樣撈下好啦。係喎，真係好似好要有技巧喎。好多人咧以為我做黃梨餅係好容易，食嗰個就容易啦，好繁雜㗎，其實嗰啲步驟。係啊，其實我都係一嚿一嚿一嚿咁樣食落去，都覺得好容易㗎。其實咧，我係今日以後咧，我會慢慢一啖一啖咁樣食。細味啦，要。其實咧，我咧每一年咧都係有做兩款嘅黃梨餅嘅，一個就係捲嘅咯，好普遍嘅捲嘅咯，一個咧就係元寶型嘅。通常咧，我嘅客仔咧，佢哋比較中意選擇捲嘅，第一夠傳統，第二可能佢哋食到個口感會比較食到嗰個黃梨餡，但係咧嗰個圓嘅咧都唔輸蝕嘅喎，都係有佢嘅味道所在嘅，所以咧各位嘅食法咧口味咧係唔同嘅。OK 啦，我哋咁樣輕輕攪拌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用手嚟慢慢搓成佢為麵團啦。每一樣嘢做出嚟咧，都係愛慢工出細貨㗎，係咪？係喎，真係唔簡單喎。唔簡單㗎。所以有時候我哋覺得阿媽媽做啲嘢俾我哋食，哇幾容易啊！翻到屋企就食咯。但係原來可能佢背後咧，嗰一日就成日喺廚房嗰度係咁樣搞啊、撈啊、打啊，咁就做咗一日。咁可能我哋至食到嗰個成品出嚟，但係原來我哋咧就忘記咗，其實喺背後咧，其實係要用好多心機啦、好多力啦，咁至去搞到呢樣嘢嘅喎。所以咧，我哋遊子們啊，你哋咧唔好就係翻去食一餐團圓飯就算數啊！其實你知唔知道啊？你哋屋企人，特別係你哋嘅媽媽喺背後，為你哋默默咁樣煮烹調啲美食，真係愛嚟㗎。我哋愛用愛去做出嚟嗰個成品，你食落去，你先正感受到嗰種愛。好，咁樣我仲有幾耐時間至可以食到有一個咁有愛心嘅黃梨餅呢？大家就要繼續留心啦。碗粉睇你搞掂晒啦，咁接落嚟你又搞啲咩東東啊？麵團咧我就準備好咗啦，咁咧依家咧我就要擠嗰個餅皮出嚟啦，就會形成一粒一粒嘅黃梨餅。OK， 首先我會將啲麵團擺入個擠器嗰邊。跟住我哋就撳佢出嚟啊！哇，係咪好療愈咧？跟住我哋就要
擺個黃梨餡。原來個過程係咁神奇㗎。嗱，呢個就係黃梨餡啦。我哋就將個黃梨餡擺落去，就捲佢上嚟啦。真係需要好多心機啊！我哋就要執靚佢。叮！一粒黃梨餅就砌成啦。我就擺落個托盤嗰度去。OK。第二粒又嚟咯。以前呢，我唔相信自己會做到黃梨餅出嚟，因為我覺得做黃梨餅係一件相當繁雜嘅事。當我去買嚟食嗰陣時呢，嗰陣時我真係唔覺得自己有本事會做出黃梨餅出嚟。咁呢，興趣呢係可以培養嘅。當有一日我去買晒材料返嚟，準備做個黃梨餅嗰陣時呢，覺得自己係得㗎。只要你有嗰個心，你堅持，辛苦，當你見到個成品出嚟啊，係好滿足。再加上你身邊嗰啲朋友客仔食到，對你嘅成品讚不絕口嗰陣時呢，你嗰種滿足感已經忘記咗之前嘅辛苦咗。所以首先做咩事都要開始，接落嚟堅持。嗱，咁其實我哋當然知道啦，好多嘢一定要嘗試，不斷嘗試，不斷去即係去努力啊，去嘗試過，然後可能都喺失敗之中，至可能會有成功啊嘛。咁其實你用咗幾耐時間去研究咗呢個，即係人人都食咗都讚你話好好食嘅黃梨餅呢？其實係咪實不相瞞啦？我一個 recipe 咧係源自於我嘅外婆。我外婆傳俾我媽咪，我媽咪再傳俾我，就係我哋中國人所講嘅傳承。我用咗幾耐嘅時間去研究，其實係我外婆嘅時代已經接落嚟，慢慢接落嚟再研究，形成大家都認同嘅口味，一味傳住落。我哋唔用時間去計，我哋只計成果，客仔嘅滿足。客仔滿足就俾到我好大嘅滿足，就係嗰種成就感。我真係好期待你嘅成就感落嚟嘅成品啊！好啊，好快就得食㗎啦！仲有幾耐時間啊？大家拭目以待啦！阿溫，其實我睇見你真係做嘅製作嘅成個過程呢，其實真係好唔簡單，而且講難聽真係好多工，好多要用好多心機啦，然後都好花費時間啦。其實喺一個咁繁雜、咁多嘅，即係咁手工啦，咁樣嚟做嘅嘢啦，係咪？咁樣其實好多人嘅心態都係話：喂，賣仲容易啦，係咪？咁點解你仲係唔驚麻煩，唔驚辛苦，都係仲要繼續咁樣去做呢個每一年去做呢個黃梨餅呢？其實呢，我心入邊係抱住一種傳承咯，傳承嘅精神咯。好似正話齋，我哋嘅 recipe 係由我外婆嗰代開始傳落嚟嘅，傳到我依家第三代。我依家第三代亦都有我後代第四代。我做呢個黃梨餅咧已經超過15年咗啦。咁咧，我覺得傳承嘅精神好重要。點解出邊我嘅 customer 食到我嘅餅同人哋嘅唔同？除咗我哋有獨特嘅 recipe 之外啦，仲有我哋係擁有一種，我哋係用愛嚟對待每一粒餅，所以我哋 customer 食到收到嘅味道就係一種被愛嘅感覺。所以依家我開始將呢一個傳承嘅精神延續去俾我嘅下一代啦。你哋睇下，我嘅第四代，我哋呢個家族嘅第四代開始做緊黃梨餅啦。好啊，咁樣
姐姐我入鏡嘅喎。係啊，呢個係我誒，嘅女女原來啊 Auntie 都有喺度喎。係啊，阿潘嘅媽咪啊，呢位係第二代傳人。Auntie 好犀利啊！你嘅黃乃平真係好犀利啊！咁我影下。Hello， Hello 你係點樣叫你啊？點樣稱呼你啊？你哋係 Danny，喂，你哇好叻喎！媽咪教你嘅，媽咪教你嘅，OK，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好唔好玩啊？其實咧你學咗幾耐啊係在於玩咯。學咗幾耐啊？你今年第一年開始啦，都長大咯，俾佢嘗試下咯。跟住其實咧，依家咧個市場衝擊咧都幾大下㗎，有好多都係用廠，因為價格嘅問題啦，因為成個市場都唔係講好理想啦。所以好多人咧都偏向嗰種價格比較佢哋負擔得起嘅產品或者係食品。咁咧，你話年餅會唔會咁樣被淘汰咧？我覺得係唔會啦，只不過係佢哋會揾佢哋心目中理想嘅價錢、理想嘅味道。所以新年年餅一定要有存在嘅。係唔可以缺少嘅。但係你本身會唔會覺得真係呢個係 homemade 啦，真係家庭嘅叫做家庭嘅一個作業啦？其實好似話今年好多人都講話，市場好差啊，經濟好差。其實你會唔會做年餅嚟講呢？今年啊，你會唔會受到呢個影響呢？會，老實嚟講啦，我哋係會受影響嘅，但係依然係。我哋用翻我哋最 original、最足料嘅嘢嚟俾翻客仔咯。我哋唔會講話，哎呀，今年客仔少啊，我哋就唔會唔做，亦都唔會用啲劣等嘅去應付我哋嘅客仔咯。少有少做咯，多有多做咯，都係咁樣嘅啫。我哋要確保係客仔滿意，客仔食得安心，食得健康，仲有保持佢哋往年食開嘅嗰種味道。不錯啊，你也是做到，慢慢來。姐姐好用心啊。所以你這一個家的味道跟愛的味道，其實都可以繼續咁樣傳承落去。我哋會延續呢種精神，傳承嘅精神。阿溫，依家你又做緊乜嘢步驟啊？依家咧我就係幫啲黃梨餅咧扮靚靚啦，上蛋液啦。點解要上蛋液咧？好簡單啫，出到嚟美觀，成粒黃梨餅咧睇起嚟咧更加添加食慾啦。佢出到嚟會橙橙黃黃㗎。咁樣即係完成咗呢個步驟之後咧，其實就可以入爐咯喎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好期待！嗱，冇味，依家咧我就要將黃梨餅咧放入爐啦，焗佢20分鐘啦左右啦。20分鐘之後咧就有黃梨餅食啦。靚啊！喺入邊。橙橙黃黃咁樣。咁就係陣間一出嚟，我哋就可以品嚐噶咯喎。冇問題。好明，成品出嚟咗啦，你快啲整翻一個。味道點樣？係咪好好味咧？係咪與眾不同咧？點解我哋嘅黃梨餅會與眾不同咧？因為我哋係帶住古早味4代人嘅傳承，我哋秉持住一個傳承嘅美德，將以前嘅嘢帶到嚟現代。我哋要俾下一代再接下一代知道乜嘢叫做古早的味道。現今嘅小朋友都唔知道過去嘅生活方式係點樣㗎啦。我哋唯有透過一代傳一代嚟俾下一代知道
呢種咁樣嘅一家人嘅團結，一家人嘅愛係咩嘅味道嘅？今日咧，我咧就喺呢度全程見證咗阿 Wen 咧做咗呢個黃奶餅嘅過程啦。咁樣我亦都試咗，真係味道咧，真係同市面上咧，即係所售賣嘅、出售嘅係唔一樣嘅。最主要嘅就係、當然佢係一個 homemade 嘅古早味啦，但係最重要嘅就係、我都見證咗佢哋一家人，即係3代人一齊去完成呢、個黃奶餅，即係繼續去傳承呢個家嘅味道同埋傳統嘅美味。好啦，大年初一就嚟到啦，我希望個個遊子們咧、子子孫孫們都可以翻屋企，同你哋嘅屋企人、同你哋嘅長輩過一個平安、健康、快樂嘅一年。咁咧，我做呢個黃奶餅咧，咁喺度祝福大家財旺、人丁旺、精神旺，旺旺旺，萬年行大運。